揾聯排別墅要房間大，要廳大，要樓齡新，而且要地段中心嘅，要價錢平嘅，咁就睇翻阿提呢套啦。喺中山三鄉雅基樂嘅蘭曉嘅聯排別墅啦。首先睇下門口位置先，嘅係有我哋嘅負一層嘅，負一層贈送咧大概係100個平方，係連通我哋車庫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擺2架車係冇問題嘅。咁右手邊呢一邊咧就上翻我哋屋苑噶啦。首先咧我哋要行一條樓梯上嚟嘅，兩邊咧後期可以種翻啲靚花嘅。咁呢套價錢咧目前係最平嘅，總價咧係280零萬就可以入手啦。首先入嚟咧就係一個大門位置，係雙開大門嘅。入嚟右手邊係我哋一個廚房，可以整翻 L 型嘅大廚房。我哋呢個戶型好處咧就係1樓有我哋嘅長輩房啦。嗱，過嚟呢個長輩房空間都好大噶，而且仲有一個大嘅落地窗，後期擺米8床，整翻個大衣櫃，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哇，呢個大廳都好舒服噶喎，你睇下呢個大廳，目前咧都係有贈送我哋一個中空位嘅，呢個位置咧後期可以做翻2個房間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後花園，後花園稍微去細啲嘅，大概咧就係40個平方度啦，嘅係一個下沉式嘅花園嚟嘅。咁過嚟呢邊咧，我哋可以行樓梯落去嘅。咁行樓梯右手邊咧係落我哋花園嘅，咁左手邊咧就落我哋負一層嘅。2樓咧係3個套房嘅。咁我哋首先睇呢個中空位先，右手邊咧可以整一個套房嘅，因為側邊留咗個大陽台啦。左手邊咧可以做個南北對流嘅套房，因為我哋要將中間呢個牆打咗之後咧，連埋呢個生活陽台咧，咁就可以形成咗南北對流，非常之通風一個大套房啦。而且側邊仲有一間套房嘅，呢間套房都唔細噶。嗱，後期都係可以擺米8大床啦，整翻個大衣櫃都可以嘅。而且側邊咧，你睇下呢個仲有一個大露台嘅，後期可以搭翻個陽光棚。3樓咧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啦！哇，呢個房間真係好舒服啊，而且層高又夠高喎，上面係一個尖頂嘅設計，而且側邊咧仲送埋我哋一個大陽台喎。有冇發覺我哋每間房都好似有一個大陽台喎？而且裏邊仲有我哋女士最中意嘅衣帽間啦，裏邊可以擺好多靚衫靚包噶啦，而且側邊咧仲可以擺埋一個大浴缸喎，所以話咧係我哋女士最中意嘅房間啦。側邊咧仲有大露台噶，後期呢個露台咧都可以搭翻個陽光棚咧，都係可以噶喎呢個位置。咁目前呢套房我哋就體驗啦，佢係一共4層嘅，可以做5個套房都冇問題噶喎。如果屋企人多嘅話咧，就可以睇翻呢間啦，因為呢一間咧目前都係總價最平嘅，280零萬就可以入手啦。咁呢套房係可以隨時過嚟睇樓噶喎，阿提嘅公司咧就喺呢個小區嘅旁邊嘅，歡迎你隨時過嚟睇樓啦。